集去到麗江，入住一間800零蚊嘅4人家庭套房，再去到白沙古鎮度打卡同食手揸飯。而玉龍雪山網上已經好多人都話好難買到裏邊嘅飛㗎啦，而當日仲要落大雨啦，天都未光，我哋就出發啦。幾經辛苦之後，最終究竟我哋睇唔睇到呢個咁值得睇嘅雪山呢？呢間喺大理古城稱得上最浮誇嘅餐廳，大家又點睇呢？有冇興趣喺裏邊食下飯呢？就由大理咧出發麗江啦，咁我哋咧就選擇咗包車啦，因為我哋3個人啦就有3件大嘅行李咧，咁就要揀一架大啲嘅車，咁我哋大概咧個車程係2個半鐘頭車程左右啦，480蚊，咁可以參考一下個價錢。市面上咧其實都喺攜程度都可以訂到噶啦，咁今次咧都係點對點嘅啫。包車嘅時候發生咗小插曲啊，咁民宿咧喺山上邊嘅，咁係需要一個許可證咧或者的士先可以上到去嘅，而民宿已經通知咗我哋咧，我哋嘅包車係可以直接上到去，但係司機堅持咧就唔肯車我哋上去，咁唯有咧我哋落車咧要轉的士再上去。到達咗之後咧，民宿就出嚟接我哋噶啦。咁事後咧我都有同包車公司聯絡啦，咁佢哋亦都提供咗好多解決方法俾我。咁但係咧我哋已經上到去啦，咁佢就退翻少少錢咧，為表歉意。咁由呢一個位咧沿途咧咁樣行落去咧就係麗江古城嘅比較熱鬧啲嘅地方。咁呢個咧就係已經係近山上面噶啦。呢度就係民宿嗰一間嘅大堂，都幾特別嘅呢間大堂，係咪啊？咁而家咧翻去民宿嗰度放低啲行李先，咁一嚟到會見到一個木門係專屬我哋間房嘅大門嚟嘅，咁之後咧會見到一個偏廳啦，咁再行入少少咧會有一個類似花園咁樣，咁佢咧呢度咧有一個沖涼房嘅，咁係可以浸浴沖涼嗰一種嚟嘅，但係天氣咧太凍啦，咁我哋都冇用過呢一間房。咁呢度旁邊咧會有一條樓梯啦，咁就直接上到去房間噶啦。我哋今次 book 呢個咧係4人房間嚟嘅，咁佢總共咧有120平方米啊，咁都幾大噶。咁入到嚟咧，左手邊會見到一張雙人大床同埋一張 sofa， 另外一邊咧就放咗2張類似榻榻米嘅床。咁跟住咧就係廁所啦。廁所咧總共分咗3部分，一個咧就係去廁所嘅位置，之後咧就係見到咧有2個嘅刷牙洗手嘅位置啦。咁最入嘅位置咧就係沖涼嘅，整體咧都係好寬敞嘅，但係咧裝修咧就比較簡約啲嘅。真的嗎？真的？真的那麼大？咁大，但係整你咁大個南瓜，好似拍戲嗰啲卡通片喎。麗江咧其實有好多古城同古鎮嘅，咁今次第一站咧，我哋選擇咗白沙古鎮啦。咁相比其他古鎮嚟講咧，佢唔算太大，咁感覺上咧亦都冇咁商業化嘅。而另一個賣點就係好多餐廳嘅天台咧，位置都可以見到玉龍雪山咧，好多相咧都可以同佢打到卡嘅。咁好可惜，我哋今日嚟嘅時候咧係落雨嘅，咁所以咧好多餐廳咧我哋去過咧都睇唔到啊。咁而家嚟到白沙古鎮啊，咁啊嚟呢度咧影下相打下卡，咁啊食少少嘢嘅，好得意喎佢哋。佢喺度煮緊咩食咁大煙嘅？佢後邊嗰啲係攤檔仔嚟。雲南嘅邊界咧，其實鄰近泰國同埋緬甸啊，咁好多美食都會融入咗落嚟雲南嘅。咁喺網上見到咧，呢一間餐廳咧嘅環境係唔錯，而食物嘅賣相咧亦都係好好啦。咁所以咧特意我哋都過咗嚟呢度試下。咁手揸飯咧呢邊都幾出名，咁所以都試一試啦。鋪頭咧打卡係好靚嘅，咁同埋佢咧個天台有個景色可以見到玉龍雪山啦。望出去咧係可以睇到咧白沙古鎮成條街嘅，咁啊都幾有特色嘅。咁而家我哋3個人啦，就嗌咗一個豪華嘅2人餐啦，手揸飯嘅氣鍋雞162蚊啦，呢個套餐有咁多嘢噶啦。呢盤咧嘅手揸飯嘅份量都好多㗎，咁我哋3個人咧都食唔晒啊！裏邊咧分別有一條咧烤魚，仲有烤豬肉，有啲木耳、青瓜等等嘅菜式啦。咁中間咧亦都係一個好大嘅糯米飯，而旁邊咧就放咗啲西瓜做伴碟嘅，味道都可以嘅，食一次都唔錯嘅，有泰國嘅風味嘅。而套餐裏邊咧亦都會有一個雞湯啦。咁當時天氣好凍啊，咁我哋飲完咧成個身都暖咗好多。咁呢個湯咧都係唔錯嘅味道嚟嘅，但係藥材味咧會比較重啲。
食完嘢之後咧，我哋就揾咗間咖啡室嚟坐下。咁呢度咧，亦都係可以同到白沙古鎮嘅牌坊影相啦。同埋咧，其實網上咧係話佢可以同到玉龍雪山嘅。咁今日咧可能太大霧啦，咁所以咧根本就睇唔到個雪山。咁但係咧裏邊都好多人喺度飲緊嘢同埋打卡嘅。我呢度都寫住咗咧，如果陽台咧嘅右手邊咧要拍照嘅位置咧，每人限5分鐘。咁呢一個位咧就係白沙古鎮嘅牌坊啦。咁好多人會喺呢間 cafe 度影相嘅。咁就喺呢個位度，大約咧就係5分鐘嘅時間俾你影。咁影完咧就到下一批噶啦。咁後邊咧其實都好多人等緊。如果天氣好嘅時候咧，喺呢間 cafe 咧，其實係會見到咧玉龍雪山嘅中間點嘅。咁連埋個雪山加埋白沙呢個牌坊咧，咁所以呢間 cafe 咧都係一間網紅，好多人中意嚟呢度打卡嘅。你自己又覺得呢一間店鋪咧值唔值得嚟咧？去下一程啦！我覺得嚟呢度咧唔係睇嗰啲商店咯，係睇呢度啲店鋪咧個裝修係好別緻嘅咯，全部都咁啊，同埋啲街道咧，真係感覺上咧就冇咁商業化嘅。咁呢個白沙古鎮都值得行一行，我覺得。之後咧，我哋嚟到束河古鎮啦，分別可以同建於400年前嘅青龍橋影下相，行下四方街。其實佢間中咧都會有一啲表演，仲會有博物館可以行下。可惜咧，我哋去嗰日太大雨啦，我哋逗留喺外邊嘅時間咧就唔算好多。咁同埋咧呢一區咧嘅物價咧都係比較高嘅，咁亦都會見到有好多手工衣服嘅鋪頭。呢間鋪頭賣嗰啲嘢咧，全部都係手工製嘅。呢件要4000幾蚊，4600幾。呢個古鎮咧，同樣都有好多唔同嘅咖啡室。咁去天台同屋頂位置咧，亦都係佈置到可以俾大家打卡啦。咁我見到網上嘅相咧，都係影到雪山嘅。夜晚咧，我哋隨便就揾咗間咖啡室食少少嘢咧，飲杯嘢咧就返民宿啦。因為聽朝咧，我哋好早出發就去玉龍雪山啦。而家咧就係6點半啦，因為咧你見到佢而家落緊雨咧，就冇可能睇到日照金山，所以咧我哋就選擇咗7點幾出發。咁而家天都未光，落緊雨啦已經。由我哋呢度出發都個零鐘頭車程噶啦。咁我哋打車過去。咁琴晚咧我哋已經咧喺佢嘅微信公眾號咧搶咗飛啦，因為咧現時咧。佢最大嗰個索道咧，真係上到去4600幾海拔嗰個位咧，做緊維修啊，咁真係上唔到去啦。咁我哋只能夠去中或者小嘅。琴晚咧9點搶飛嘅，如果大索道咧就係8點搶飛嘅。其實如果你唔想搶飛咧，亦都有一啲旅行團可以跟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留意下呢2個方案啦。首先咧，同大家了解下玉龍雪山咧最多人去嘅景區先，分別有冰川公園、運燦坪同埋牦牛坪嘅3個景區咧，坐嘅纜車都唔一樣啊，所以咧買纜車門票嘅時候咧要留意清楚。冰川公園咧係最多人遊覽嘅地方，落咗纜車之後咧可以步行行到去4680米度打卡，而佢搶飛嘅時間係8點鐘。另外嗰2個景點咧分別係坐唔同嘅索道嘅，但係都係9點搶飛。如果大家自由行咧可以 cap 低我呢個圖咧，大家就會更清晰咧要買邊一度嘅門票啦。呢個係景區嗰個大門。你好，在這裡買票嗎？票還沒買是嗎？啊，對。琴晚搶嗰個咧係索道嘅門票，而景區嘅門票咧，我哋就打車嘅時候咧嚟到呢度門口咧，直接喺度買。咁啊，100蚊一位。好的，謝謝。琴日已經喺下邊買定咗支氧氣嘅，8蚊一支，係酒店幫我哋訂嘅。大家都上去之前就買定，因為上到去就比較貴。咁呢度咧，客戶中心咧都會有得租羽絨嘅，咁佢咧係50蚊一個件嘅，呢度有手套賣，這個是20塊，10塊，哦10塊，39蚊啊呢個氧氣，含在裡面了，不用買了。哦，好，佢呢個位咧係按你嗰個預約時間去檢票嘅，咁可以提前30分鐘就可以坐呢架巴士上去，呢度就係嗰個等車嘅位置啊，好多人喎都。咁啊，搭呢啲大巴咧上去南月谷，再轉車嘅。而家坐緊呢個巴士去南月谷。
咁而家咧大約搭呢個景區大巴咧20分鐘去到呢個南粵谷嘅，咁去到咧要再搭一架纜車啦，上去雲杉坪嗰個位置嘅，咁大概咧嗰個纜車坐10分鐘左右。呢個氧氣就係咁樣嘅，本身呢度有一個蓋啦，咁啊吸翻落去就變咗一個吸氧氣嘅位啦。嚟到呢個南粵谷嘅起點啦。嚟到南粵谷呢個起點位置呢，咁你其實已經見到呢好大個雪山啦。可惜呢，今日好大霧。今次呢，我哋選擇咗去雲杉坪啊，咁需要搭纜車啦。咁係8個人一架嘅。搭咗呢個纜車，咁呢個就係嗰個景色。天氣好嘅時間呢，坐纜車望出去嘅風景其實都好靚噶。好可惜今日真係好大霧啊！如果冇食早餐，呢度就有啲嘢食。咁而家由呢度入去。坐纜車出到嚟呢，就係觀景台，我哋可以選擇行落去呢雲杉坪嘅景區，又或者搭一啲收費嘅電瓶車落去嘅。最後呢，我哋選擇咗雲杉坪同埋南粵谷嘅套票，咁佢分別呢會有多個嘅電瓶車呢係可以搭嘅。坐落去嘅車程其實都好快嘅，10分鐘以內已經到噶啦，但係沿途嘅風景呢都非常之靚噶。一落到嚟右手邊咧，會有幾間餐廳嘅咖啡室啊、食粉麵嘅。咁呢度正正咧就係一個大草地啦，望住一個整整嘅玉龍雪山。咁但係今日大霧睇唔到。個雪山就喺上邊啦，哇，好宏偉啊，好誇張啊，好宏偉喎！呢度沿住旁邊位置咧，可以兜一個圈行下嘅。平時咧呢個位咧會見到嗰個雪山㗎，而家睇唔到啊，好大霧。咁如果呢個位咧影相應該都幾震撼啊！雲杉坪嗰個位度兜一個圈嘅。咁其實咧正常咧個觀景咧嗰個雪山咧，玉龍雪山就喺呢度。而家咧喺呢個位咧，其實正正咧後邊咧係超級大個玉龍雪山㗎，因為咧落勁大雨啊，咁佢啲霧咧太勁咁啊，乜都睇唔到。但係呢個位應該如果平時咧打卡嘅話係非常之靚㗎。整條嘅彩虹啊，哇，好靚喎！喺個玉龍雪山嘅下邊就正正。咁呢一度咧會有一個好大嘅棧道啦，可以行嘅。正常咧呢一個區域咧，其實睇嘅風景係好靚噶，即係好似呢一幅圖咁樣。我哋嚟嘅當日咧實在太大雨啊，咁所以咧好多景色咧我都係拍唔到嘅。希望有機會再嚟呢一度啦。而家行完啦，咁咧我哋要搭翻電瓶車啦，再轉翻纜車去翻南粵谷嗰個位度嘅。而家就嚟到南粵谷嘅起點啦，咁去呢度咧亦都係坐電瓶車落去嘅。咁啱啱嘅門票已經包埋啊。呢個就係南粵谷嗰個地圖啦。嚟到呢度坐呢架電瓶車咧嘅風景又唔同咗，但係都係非常之靚噶。玉龍雪山嘅門票咧已經包埋南粵谷呢個景區位置噶啦。咁南粵谷咧主要咧係分咗4個湖泊同埋1個白水台嘅。住咧呢一度咧就係第一個景點。睇下幾多人喺度影婚紗相，非常之清澈啊！沿路行咧，亦都見到佢哋當地嘅牛啦，咁佢哋嘅毛係長啲嘅，咁同埋咧佢呢個位咧喺後邊可以影到玉龍雪山嘅，咁係50蚊一張。現場望到真係好靚喎！咁如果太陽好嘅時候咧，佢嗰啲折射反射咧喺呢個位咧係會非常之靚。睇完呢度咧，我哋又上咗電瓶車去下一個景點啦。咁其實沿途咧望到個風景都真係好靚啦。嚟到水月閣落車咧，之後行到去鏡潭湖，位於南粵谷中間景區位置，分別咧步行可以上邊咧睇到下邊嘅景色啦，或者可以向翻下邊行咧，直接去睇嗰個湖嘅景色同埋瀑布嘅雲位嘅。之後咧，我哋就嚟到網上最多人討論嘅玉翼湖啦。現場睇到呢個藍綠色嘅湖咧，都真係俾佢震撼到啊！咁呢一個咧，亦都係南粵谷嘅源頭嚟嘅，湖水清澈可以見到底添啊！雖然咧，我哋嚟嗰日咧就落雨睇唔到個雪山，但係睇到呢一個湖咧，都足以令到我好滿足啦。而家咧，佢有啲司機會喺度撩你咧。25蚊一位去麗江古城，咁佢咧拼夠人數咧，佢就會幫你開車送你翻去麗江古城。坐咗呢啲拼車25蚊，咁佢送到落去麗江古城，你嘅住嘅地方都得。
翻到去民宿之後咧，我哋放低啲嘢休息咗一陣咧，我哋就行路咧落去下邊麗江古城啦。由於我哋民宿咧其實喺麗江古城不過較山嘅位置啦，咁所以咧我哋由山上面咧行翻落去咧，咁相對下咧行程就會比較舒服啲啦。麗江古城又係好多呢啲影相嘅鋪頭。而家就嚟到麗江古城啊！哇，你睇喺度幾熱鬧，間間都喺度唱緊歌啊！啲餐廳。麗江古城咧，中間位置都係車唔可以行，打車過嚟都係要喺外邊落㗎啦。咁而家咧就行去72街啊，咁啊有一間叫櫻花嘅餐廳咧，網上咧就好多人咧都話好靚嘅，咁啊都可以過去睇下、打下卡、影下相。未到呢一間餐廳咧，已經知呢間餐廳喺邊啦，因為佢人流真係非常之誇張啊！老實講，呢間餐廳真係幾浮誇噶，中間有個河，而側邊兩邊咧都係佢嘅鋪位嚟嘅。主要咧佢係食打邊爐嘅，而全部咧都種滿晒花啦。古城咧亦都有好多間租借服裝嘅鋪頭啦，咁亦都有攝影師咧，我見到喺度幫人喺呢度影相嘅。雖然你見到佢人流咁多啫，但係咧食客咧其實就唔算太多。佢餐廳咧仲有好多位嘅，而佢仲有上面嗰層啦，由上面望翻落下邊咧，見到佢就更加浮誇啦。好誇張呢間餐廳，太誇張啦嘛！我哋咧喺度影下相、打下卡之後咧，都冇喺呢間餐廳度食嘢啦。麗江古城咧其實非常之大啊，裏邊咧亦都有好多參觀嘅地方啦。咁亦都有一個忠義夜市啦。咁大家不妨咧都可以行下，都非常之熱鬧嘅。麗江古城咧就簡單分享到呢一度啦。咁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重溫翻我其他關於雲南嘅影片啦。下次見，拜拜。